辛苦咯。你睇頭先攞獎嗰啲，我真係戥佢辛苦。咁你問我，咁下年點算咧？真係咪要更加努力咧？係啦，冇錯啦。所以大家要努力，希望下一次見到你哋上台去攞獎 ，OK？ 好唔好啊？我覺得做電影同做保險嘅分別咧，呢個世界我覺得有一樣嘢最緊要，大家必須要記住 trust。呢個世界乜嘢都要講信任。我哋用嘅信用卡啊，點解銀行會借錢俾你咧？因為相信你有還款能力。你做到去 sell 保險，你問我，因為人哋相信你個人嘅品格。OK， 我哋做電影都係，觀眾相信我哋，呢個先係最緊要。